陳教授啊，頭先你講過嗰啲理論咧，就可以應用喺大嘅企業啦。咁其實中小企可唔可以應用得到㗎咧？咁實得㗎噃。如果喺大公司做得咧，喺中小企一樣一定得㗎。點解大又得，細又得咧？嗱，個理論如果係對嘅話咧，係應該放諸四海皆準。哦，明白啦。等我考下你先。跟住落嚟咧，就有一個小型公司嘅例子，就係專門提供咧午餐咧俾學生嘅。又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應用得到你嘅理論，考下你啊。你放馬過嚟啊！好啊。Rick 喺外國讀完書翻嚟，做咗幾年嘢之後，前幾年睇準小學開始全日制，對午餐飯盒咧有新嘅需求，佢就憑住少少嘅資本，開咗間專做中小學飯盒生意嘅公司。首先呢，佢就用設計獨特嘅宣傳品嚟到突出自己嘅定位。咁當老師或者學生代表收到，或者家長收到，咁佢就會見到一張好大張嘅 brochure，咁佢會開始會想知究竟呢間係咩嘅公司。咁我就希望透過用呢啲咁嘅手法去話俾佢聽，我哋係間點樣嘅公司。網頁都幾特別啦，我哋盡量做到生動少少，我哋唔想做到太過公司 feel 咁樣，因為 after all 我哋做緊學生飯盒嘅生意，咁做緊學生嘅生意，咁你嗰啲所有嘅包裝一定要即係生動少少。所有呢啲嘅 design 其實我都覺得算係成個定位嘅一部分嚟嘅。個原因就因為我哋想做到我哋係突出嘅，即係我哋成個生意嘅模式或者成個 business model， 我哋都係想做 outstanding 啲，因為我哋同傳統嗰種做法係唔同嘅。Rick 所講嘅非傳統做法就係佢冇自設廚房，但係就聯絡一啲有品牌嘅供應商，提供唔同嘅食品俾佢哋，以多元化口味做賣點，亦去到學校做試食會，等啲家長啊、教師啊會考慮選擇佢哋。開始做之前咧，其實我哋都做咗啲 research，就係我哋即係約啲家長，或者甚至約到啲老師，就去問佢哋而家究竟啲學生中唔中意食啲飯盒。咁我哋得翻嚟嘅好多答案都話啲學生係唔中意食啲飯盒。咁但係我哋後尾發覺其實啲飯盒唔係唔好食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日日食類似款式嘅飯盒嘅時候咧，咁正常一個人唔好講細路仔或者學生，其實都會厭。咁一個垃圾袋嗰個測試其實係一個幾好嘅 research， 因為如果你嗰個垃圾袋裝住啲飯盒係越重咧，就即係啲學生係越冇食到嗰啲飯盒。咁即係越重就越唔受歡迎，越輕就係越受歡迎。咁我哋試過去啲唔同嘅區裏邊嘅唔同學校，我哋去即係查下嗰啲垃圾去睇下有幾重咧，大部分都係好重嘅。咁我哋 find out 到就係話啲學生原來真係對啲飯盒係好容易生厭而唔食落肚嘅。咁所以我哋當時嘅諗法就係不如我哋試下 target 成件事咧，就做到我哋一個好多元化嘅供應，就令到啲學生日日轉緊唔同嘅口味。我會揀佢㗎，因為咧，我覺得咧，佢哋好多元化啦，咁啊有唔同嘅多元化啦，咁啊有唔同嘅種類可以選擇多啲咯。因為咧以前咧學校咧，咁因為係單一嘅供應商啦，咁變咗啲小朋友咧，即係食嚟食去都係咁樣，咁咧好多時都翻嚟同我投訴咯喎，又話唔想食啊，媽咪你不如同我帶飯啦咁樣，咁但係冇可能㗎嘛，因為我翻工㗎嘛。即係孔太話你單一個供應商咧，你一個循環就係嗰個，但係如果而家咧佢會即係多咗揀咧，我唔中意食呢個，我可以揀第二個。你晏晝喺嗰度食一餐，你唔對住佢，佢食唔食你都唔知嘅其實。所以首選我都係佢中意嗰間供應商為主咯，嚟揀咯。小朋友如果食厭咗的話咧，有時會見到佢淨係食一兩啖，但係而家就唔同咯，因為小朋友其實中意多元化嘅嘢食咯。咁每日都有新鮮嘅嘢食的話，佢哋口味同埋佢哋胃口都會好啲嘅。有食物來源，亦都有顧客。佢哋最重要嘅咧，就係要搞好一套物流系統，負責每日嘅運送。當各供應商預備好食物，佢哋以外判形式僱用嘅車隊就會準時去攞飯盒送到去學校。咁嗰度咧就會有啲兼職嘅姨姨會將飯盒咧送到去班房，為咗保證食物嘅質素同埋溫度，佢哋會將樣本試食同埋量度食物嘅溫度。而啲同學食緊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定期派客戶服務主任去了解同學同埋校方嘅意見，改善服務同埋轉換餐單。啲餸都 OK 啦，嗬？係啊 ，OK， 好，好好食，好好食。啱你胃口？啱啊。嗰啲汁夠啊，嗬？係啊，夠。份量夠唔夠啊？夠啊。夠，好，唔該晒你。咁我自己本人都試過嚇，咁所以我最近仲食過嗰啲即係嘅豬扒飯咁樣嚇，咁啊亦都同啲學生有機會咧，有一日食飯嘅時候見到有機會傾啦，係嘛？現在為止咧，咁我哋都係即係滿意，咁而喺過程裏邊佢都提供一啲嘅服務啦，
令到老師咧嗰個工作量咧都係即係減輕咗嘅嚇。譬如話收飯單啊，即係啲學生訂飯盒啊，有時即係遲咗啊等等嗰啲咧，咁實際上佢哋都提供咗啲服務，咁我哋都欣賞嘅呢方面。教授啊，你認為頭先嗰間中小企有冇應用到你嘅必殺技咧？用得非常之好。點好法？太好嘅。佢好喺邊度咧？就係選擇佢個目標顧客。嗱，好多人揀目標顧客，以為小朋友食嘢，你梗係問小朋友噶嘛。啊，呢間公司好叻喎，佢會揀咩咧？教師、校長、家長，可以話咧盡得嗰個奧妙之處。咁然後咧，佢更加厲害嘅咧就係佢嘅定位。咦，佢個定位點樣厲害法咧？佢嘅定位第一咧，佢係做到佢自己要做嘅嘢，即係話佢話要揀擇食物啊嘛，佢有網羅晒好多食物翻嚟。第二咧，唔止做得到，做得好，好多人都讚得絕口啊！芝蘭，你知唔知係第三樣咩？唔知，就係叫做佢嘅競爭對手短期抄唔到。哦，的而且確咧，我知道呢間公司嘅餐單咧，真係成日都會轉啦，好難抄啊！學到嘢啊！我今日叻女，你既然學到嘢咧，我考翻你得唔得？哎呀死啦！我真係認得太早添。嗱，你見到有架巴士啊？係。用我教你嘅嘢賣咗佢。教授啊，我可唔可以請你食飯算數咧？飯我就食緊㗎啦，不過咧都請你答我嘅問題。但係我真係唔識喎。真係唔識啊？唔識。我叫佢教下你啊嗱。喂，郭生，你好，好開心啊！今晚可以同你傾偈啊！郭炳華佢由售賣自製巴士模型開始，發展至而家有8間分店，售賣各類型同巴士有關嘅產品。見到你做好多咧 tailor make 嘅嘢喎，即係譬如你又幫人改裝巴士，即係加啲人喺裏邊啊。我見到大上層即係不設企位喎，你又擺咗好多。通常1、2個都可以得嘅，有人落車行緊出去啊嘛。又啱啊！但係同埋我見到咧，你都有幫啲人做即係放一啲結婚照喺個巴士嗰度，都係你特登 tailor make 為佢哋嘅服務。係啦，香港幾百萬人，我諗唔多唔少，有少部分咧中意將自己一生人一次嘅放喺佢最中意嘅嘢度咁。為咗突出自己係巴士專門店嘅定位，佢喺店鋪設計上都花咗唔少心思㗎。其實咧，我每間店鋪咧都有每間店鋪嘅巴士嘅特色嘅。嗱，好似我哋呢間鋪咁樣咧，嗱呢個車頭咧就係原裝鬼面罩嚟㗎啦，係50年代嘅產品嚟嘅。咁呢個係丹拿 A 嘅水牌啦，原裝嘅車頭燈啦，咁呢啲咁我哋都係好難揾翻嚟嘅。咁特別嘅設計，果然吸引到巴士迷嘅注意啊！94年開始識呢個品牌嘅時候，就係靠呢部車嘅。咁當時喺一本雜誌入邊，佢影咗，佢擺咗出嚟。一架大巴士，咁跟住佢講一大扎嘢咧，就係講關於呢間鋪頭。咁我就去晒去揾，即係呢度嘅鋪頭嚟講咧，都比我可以識多好多，即係賣巴士嗰啲朋友。咁初初唔識嘅喎，大家。咁但係傾下咧，就又唔識變識。咁大家講喺呢個話題都離唔開巴士嘅。今期有咩新車？初初講下啲模型，譬如佢來龍啊、設計咁。咁講下就講咗佢真巴士，譬如歷史。原來大家都嗰年代即係出世嘅，搭開嗰啲車嘅，又有排傾。由於郭炳華自己都係巴士迷啊，所以咧佢亦都將自己珍藏多年嘅照片同埋搜集得嚟嘅影片咧，製成光碟同埋書籍，一於公諸同好。另外，佢又自己投資設計一啲像真度極高嘅巴士模型，滿足發燒友嘅需求。不過有啲巴士迷咧覺得玩巴士模型都係唔夠啊，仲買咗一啲退役巴士，一嘗揸真巴士嘅樂趣。咁呢架車01年啦，我哋幾個朋友夾份買落嘅，咁就係全港嘅第一代3軸12米雙層巴士嚟咯。細路仔嗰陣時，啲新年錢啊，儲完之後就會去買咯。第一次買嘢已經識佢，第一次見到見你咁細個，送個折扣俾你啦咁講，咁你買嘢唔使咁貴啦咁喎。買咗好多年啊嘛，因為起碼10年咯，我諗都過咗，係咯。而家儲下都有100架度啦。其實咧，好多顧客咧都已經成為郭生嘅朋友啦。阿祥就係其中之一啦。今日咧，郭生就去到另一個顧客史 Sir 嘅屋企，欣賞佢嘅珍藏。咁買咁多唔擠出嚟，
咁買嚟做咩咧？係咪？咁另外即係有陣時見到咁多，會內心有一個少少嘅滿足感啊。咁同埋我諗都買得幾齊啊。咁見到咧就啲巴士都係由即係每間公司嘅早期嘅車去到近期嘅車咁樣，變咗都見到嗰個公司即係嗰間公司用嘅車種嗰個發展嘅過程都見到咯。咁樣買下買下亦都變成一種習慣。咁有陣時就唔買又覺得好似唔知點咁樣樣，買咗就即係內心嗰種嘅滿足啦咁樣樣。即係我都有。佢犀利啦！由一間鋪頭變2間，跟住而家變好多間，而家就巴士王。咁如果佢唔賣咁我都失望㗎。咁我就唔知揾邊個幫忙啦買嘢就。因為有陣時咧，佢哋鋪頭會幫我揾到啲好難揾嘅巴士嘅。教授，剛才嘅例子，佢嘅成功之道喺邊度？同埋佢作為一個巴士迷有啲咩優勢咧？佢成功之道第一最重要咧，就係佢捕捉顧客嘅需要咧，捕捉得非常之好。佢知道佢哋唔係買玩具嘅，佢哋買咩咧？買一個情意結，買一個感覺。咁佢作為巴士迷就梗係有用啦。如果我同你嘅而家入呢行啊，係唔使同佢競爭噶啦。佢又識晒所有嘅嘢，佢識咁多朋友，我哋點都追唔到噶啦。